師傅你好啊，東東你好。咦，我哋思華人生又嚟啦。係啊，今日我哋會講生肖屬龍嘅朋友嘅。好，屬龍同埋屬蛇係嘛？冇錯啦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咧，龍年嘅生肖年份先，分別係1952、1964、1976、1988、2000、2012同埋2024年嘅。係啦，咁屬龍嘅朋友咧，出年啲星都 OK 嘅喎。嗱，佢吉星有天解啦，天解係代表逢凶化吉啦，或者就算有問題都好啦，會大事化小嘅喎，所以影響唔到佢嘅喎。哦，佢吉星好似得一粒咋係嘛，師傅？係啊，但一粒啲好靚嘅，好夠噶啦。大星嚟嘅，照所以大啦。唔會有咩大嘅問題嘅。咁幾好喎。咁咧，凶星咧就有月煞啦、華宿、吊客同埋天狗。我哋睇翻佢嗰個飛星圖先，佢神龍啊，佢個位係喺東南邊。東南，喺狗仔位喎係嘛？係啦，呢個狗仔咧就係出年嘅財星嚟嘅，所以咧屬龍嘅朋友咧出年會坐喺個財星位置上邊。咁所以咧如果有啲小額嘅投資咧係可以嘅。財運亨通嘅意思啊？係啦，咁咧但係佢有個凶星就係叫月煞、華宿、吊客同埋天狗啊嘛。月煞咧就係特別係女性添啦，都講嘅是非啦、口舌啦，同俾人即係無端端嘅爭執咯。華宿咧就係講佢情緒低落啊，即係心情唔好啊。華宿即係咪即係比較孤立咗自己？係啦，孤立自己同埋將自己收埋，唔見人咁解咯，唔同人溝通，你唔開心又唔想見朋友，即係可能做咗宅男啊宅女。係啦，咁人哋啲朋友都想幫你都唔得嘅喎，因為你自己收埋自己啊嘛。咁呢樣大家可能要出去見下朋友就可以化解到咯喎。嗱，咁吊客咧就係講係白事嚟嘅，咁啊，如果係屬龍嘅朋友咧，就留意屋企嘅老人家啦，出年嘅健康問題啦，咁你都唔開心咯。好。天狗咧就係話咧，天狗意思就係話容易俾人嗌鬧啊，或者俾狗咬親啊，都係個天狗，同埋留低疤痕咯。哦，即係同狗有關我都。都係㗎，可以俾狗咬親啊，同埋容易受傷留低疤痕啊。哦，咁呢個真係大家可能遇到狗啊，唔好撩佢啦。係咪？咁但係問題你普通喺街，你好少俾狗咬親嘅。如果你行山啊，或者村屋啊，村屋嗰啲就要大家留意啦。即係狗走出嚟咬你一啖，你冇受報㗎喎。哦，明白。好啊，咁我哋睇翻咧，龍年嘅健康運好唔好啊？健康運咧，因為佢係龍咧，其實係我哋講係神土啊嘛，一個比較濕啲嘅泥土嚟嘅。咁佢喺東南狗仔位咧，出年咧就係會令到佢呢個神土會比較有用啦，咪乾少少啊。所以咧種花種菜嗰啲咧會好靚啦，同埋咧因為狗係財運星嚟噶嘛，財運星就係話事事順利咁解咯，即係令到你揾呢方面完全冇問題嘅，好開心。會升職啊？會㗎，呢個係一個好嘅兆頭嚟㗎。哦，非常好，即係會唔會譬如話文職啊、紀律部隊或者做生意，即係樣樣都 OK 順利嘅，係 OK 嘅順利嘅。會唔會其實天解會有埋個貴人存在嘅咧？天解意思就話，就算有唔好嘅嘢都唔還俾你身咯。哦，逢凶化吉。冇錯啦。哦，咁啊非常之好喎。咁啊跟住工作運啦，就係頭先咁講啦，係樣樣都會。我哋講工作運就係財生官殺啦嘛。咁你財運旺咗啦，官殺自然旺咗咯。即係相輔相成啊，一樣嘢。冇錯啦。咁啊十分好。咁偏財頭先講話都可以。可以有少量嘅投資啦。賭博都得嘅，少賭博啦。少賭博。係啦。好，咁啊大家留意翻啦，係買張六合彩啦咁樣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，咁啊跟住睇翻咧，佢姻緣啦。姻緣咧，如果你係單身嘅咧，就會容易有識到對象啦。已經拍緊拖嘅朋友出啲係會容易拉埋天窗噶喎。即係好似同兔仔咁樣都可能有喜事咯。冇錯啦，會喜事臨門啦。好啊好啊。咁結咗婚嘅朋友仔咧？結咗婚嘅朋友就如果你即係想要 BB 嘅，出啲好容易成功啦。真係。係啊，所以就非常之好嘅一個年份咯。已經好好把握呢個年份噶咯。即係如果大家夫妻想可能生 B 嘅話，都可能下年都會成真嘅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好，非常好。咁啊好啦，講完呢個龍年，我哋講翻最後一個啦，就係蛇年啦。係啊。好，咁我睇翻佢蛇年嗰個出生年份先，分別係1953、1965、1977、1989、2001同埋2013嘅。係啦，咁蛇嘅朋友咧，出年吉星咧有6分啦。代表事業上咧，係代表受到人嘅認同，同埋受到上司嘅讚賞咯。6分其實係關於邊方面？6分即係話6啊，即係功名咁解啊嘛。6分意思就係話你喺
做事方面咧會得獎咯。得獎啊？即係意思佢受到讚賞同埋獎勵咯。但係有冇實質嘅？有嘅。嗰啲㗎。綠嘅其實都係代表財啫。哦，都屬於財嘅。咁即係話有財運上嘅幫助咯。呢粒星大唔大咧？都大㗎。如果喺做緊嘢嘅朋友嚟講，粒星非常之好㗎。咁如果做生意咧，會唔會啲partner 或者啲客都會好啲㗎？係啊，因為你做生意就話啲客話，哇！呢間公司好好喎，做嘢好妥當喎，好讚。聲譽明星嗰啲會好啊？冇錯啦，會得到客人嘅賞識咯。哦，咁都唔錯喎。但係呢個問題就大家要留意啲空星啊，佢有的煞、亡神、蜜月同埋病符。咁我哋睇翻咧，佢嗰個飛星圖咧，佢自蛇啊，蛇仔咧，其實都喺呢個九仔位東南。九仔位同頭先龍年都一樣喎，係嘛？冇錯啦，所以咧喺財運方面就 O K 嘅。但係問題就話咧，因為受到空星嘅影響啦，的煞咧代表受到挑戰同埋有是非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一個成功人士咧，背後一定有是非噶啦，啲人會眼紅你噶嘛。咁咧呢個就被在所難免嘅，所以大家都唔使點理佢。工作譬如有啲同事相處嘅，係咪都要俾啲同事挑戰下咧？係啊，因為眼紅你啊，唔抵。眼紅啊，唔抵得啊。咁亡神咧就表係心不在焉咁解。心不在焉咧就話你容易做緊 A 一樣嘢，就諗 B 嗰樣嘢咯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做嘢嗰方面咧，同埋揸緊車嘅朋友要特別留意啦。哦，即係唔夠專心係嘛？係啦，會諗，即係心神唔定啊。即係可能譬如做司機行業嘅朋友就要留意翻呢。係啊，因為你呢個工作上面會比較繁忙，同搵到錢啊嘛，可能令到你嘅心諗得太多嘢咧，就會失去咗注意力啊。會唔會咁樣會令到有交通意外咧？會㗎，所以大啲問題就係話有交通意外。都唔會有大問題嘅。咁有冇啲符可以幫一幫佢啊？通常呢啲咧，我哋會如果係揸車嘅朋友嗰啲咧，或者係普通出去行街嗰啲朋友咧，我哋會都有啲平安符掛喺身上邊嘅。咁啊，帶翻一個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，一個蜜月咧就係環境上嘅轉變，即係話你容易會升級啊、轉工啊、搬屋啊嗰啲咧，咁就會容易有入升咯。咁即係其實係搬屋啊，有啲大嘅改動咧，都係一件好事嘅。係啊，因為呢個係向好方面嘅。向好嘅方面。係啦，但係問題有樣嘢就叫病符星喎。病符星就係因為你太忙啊，出年咧太多嘢兼顧咧，令到身體容易出現疲態啊。即係因為好忙碌而有呢個病符出現啦。係啦，因為呢個蛇咧係屬火嘅，咁你喺東南方，出年係狗仔喎。咁你個火咪好重咯。係。火好重咧，就代表你嘅心臟血壓有問題啦，呼吸系統有問題啦，腸胃方面有問題啦，所以咧攞到錢，但係成日唔舒服，咁即係要大家留意咯。即係五臟六腑，其實都大家需要注意下喎。即係火太旺啦，火太旺咧，即係個人又容易猛震啦、興奮啦，咁你好容易會即係撞親啊，或者係唔覺意冚親個頭啊嗰啲咁樣咯。OK，咁啊，即係呢個都係屬於呢個健康運啦。啱正想講咧，咁大家都要睇翻個空星病符咧，都要注意翻個身體。係啦，因為你太過忙啊，好多時啲嘢咧會疏忽咗啊。咁啊，大家要注意翻啦，忙即係搵到錢嘅，但係都要注意下身體。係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睇翻工作運先啦。好似頭先咁講啦，即係佢有個6分喺度，所以咧受賞識亦都係對工作運係好嘅。係受賞識係好嘅，即係老細讚你梗係好啦。但係問題就話受賞識會多嘢做噶嘛。係。做到你唔停手咁，你咁真係好唔好咧？我就唔知啦。可能 OT 又會多咗啊。係啦，你錢係有啊，但係你個身體頂唔順啊嘛。咁啊，大家除咗搵錢之外咧，咁啊，即係大家量力而為啦。冇錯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睇翻財運啦。財運係好多搵到錢㗎係嘛？非常之好添啦，做都做唔切啦。咁譬如話一啲投資上，譬如話買股票啊，一啲投機嘢，會唔會都今年都可以做？可以啊，可以小注怡情啦。小注啊，好。咁如果譬如想做生意嗰啲，會唔會都可以開翻自己嘅公司咧？可以嘅，係啊。明白晒。好啦，咁我哋睇翻蛇仔嘅姻緣運咯。姻緣運嚟講咧，就係講啦，就話單身就可以拉埋天窗啦。結婚嘅話咧，就容易有小朋友啦。即係拍拖可以拉埋天窗。係啦。單身會搵到姻緣啊？單身會噶，容易識到對方咯。
即係都係堅姻緣嚟嘅。係啊。哦，即係揾到心儀。總之就係一個非常之喜慶嘅年份啦。即係咁蛇年嚟講，其實啱啱你知啦，啱啱今年係蛇年啊嘛。係啊。即係犯太歲，即係過咗之後嘅馬年咧，其實蛇年都朋友都屬於好嘅咯。係啊，好，因為喺2025年嚟講咧，佢就麻麻地嘅。係啊。但係到26年開始立春之後咧，就開始好噶啦。咁大家好好把握呢個年份咯。喂，多謝晒師傅。咁啊，一連6集咧，我哋都講解翻12生肖嗰個運程啊。咁亦都多謝大家各位觀眾嘅收聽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師傅好啦，咁啊嚟緊都新年，我哋可能都會有第期啲 topic，譬如有一啲風水擺位，我哋都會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啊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